點解我淨係想做好件事都唔得啊？點解我想靠自己都唔得喎？點解嗰個又唔得，嗰個又唔得？咁你想我點啊？我諗翻起咧，完完全全啊，就係啱啱嗰個畫面一模一樣，對白都一樣。咁當時嘅我咧係處於一個沉浸式喊嘅狀態啦，喊到一個天荒地老嘅境界。我冇啲咩規矩俾自己啦，冇話喊到8點要出去煮飯啦。喂，喊夠1個鐘好收手啦，冇啊，咩都冇。冇嗰啲應該唔應該，我就係盡情咁樣容許自己喊，容許自己唔開心。咁喊晒頹晒之後，發生咗啲咩事呢？我開始咗自我對話。我唔知大家聽到咧自我對話呢幾隻字會唔會覺得好恐怖啊？好似精神分裂咁啊，自己同自己講嘢。我自己覺得咧，自我對話咧，其實係 self care 啦，自愛、自我了解之中咧，好重要嘅一個技巧嚟㗎。我自己覺得啦，更加多嘅係個內在嘅小孩，害怕嘅我，去話俾一個外在嘅我、外在嘅大人知，我入邊好不安。